嚟到呢一集呢，我哋就要講喺美國馬路上面見到嘅一啲令我匪夷所思嘅事件啦。咁因為呢條片呢就剪得比較耐，係將我過去3個禮拜喺美國上面馬路見到嘅事情集合埋一齊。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或者覺得有趣嘅話呢，記住要撳個 like 俾我哋，同埋記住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撳埋鐘仔就更加好啦。咁首先講下第一件令我喺美國覺得好震驚嘅事情。咁大家而家可以喺畫面上面同我一齊見到呢架車，覺唔覺得佢少咁咗啲嘢呢？原來喺紐約區嘅車呢，車頭係可以冇車牌嘅。咁我一開始睇嗰陣時呢就好唔習慣嘅，覺得好似前面少咁咗啲嘢，空溜溜咁樣。不過之後過咗2-3個禮拜之後睇睇下呢，就唔小心睇慣咗啦。咁另外呢度就講多一樣小知識啦，每一個州份嘅車牌呢都係有少少唔同，都會加入佢哋少少嘅特色嘅。咁之前睇一套美劇《Walking Dead》嘅時候呢，入邊都有一個角色呢係好中意收集唔同州份嘅車牌嘅。咁嚟緊我就要講第二件事，令我喺美國覺得好唔習慣、匪夷所思嘅事情係咩呢？咁大家都知道美國係左駕嘅，但原來呢度我哋紅燈嘅時候呢係可以右轉嘅喎，合法嘅。咁所以紅燈右轉嘅時候呢，就要比較小心睇下啲行人啦，同埋要主要將個道路嘅主導權呢讓翻俾本身綠燈可以直行嗰一邊。即係你一路由紅燈右轉，但可能其實啲行人呢一係綠燈，佢哋係合法可以過馬路嘅。咁紅燈右轉呢個習慣係so far我喺成個美國入邊最需要時間去適應嘅一樣嘢。咁第三樣令我震驚嘅事情就係，我覺得紐約嘅交通呢係非常之混亂，係唔適合自駕遊嘅。我呢度要同大家講，如果大家要嚟紐約嘅話咧，千祈唔好自駕遊。但係譬如你去三藩市或者 LA 一啲比較空曠啲嘅地方，其實就可以。因為我嗰陣時喺紐約呢，我覺得紐約嘅馬路狀況非常之混亂，因為上面除咗會有車之外啦，咁仲會有好多人力車啊，或者一啲單車，或者一啲係滑板。但係嗰啲滑板同單車咧，全部都係有電嘅，所以佢哋嘅速度其實都幾快，都可以去到20-30公里嘅。咁所以成個馬路上面咧，係同一時間係發生緊好多嘢啦。咁再加上咧，佢哋都有講話，其實啲 New Yorker 即係紐約人咧，係好中意衝紅燈嘅。佢哋唔係好理你架車係點樣，總之佢哋見到有位咧就會攝出嚟嘅。咁就算有時候見到有啲差佬喺隔離咧，佢哋都唔會去捉呢一種亂過馬路嘅行為。咁所以大家喺紐約如果要揸車嘅時候咧，係要非常之小心。就算你喺紐約唔揸車嘅話，你過馬路都要勁小心。成日都會喺美國嘅街頭上面見到一啲令人匪夷所思嘅畫面。咁呢度仲有一樣令我覺得比較奇怪嘅嘢，就係咁呢度嘅停車場有時候咧係會有一啲特定嘅要求嘅。譬如呢一度就一定要求你要用車尾騰入去，咁另一邊呢，就要求你一定要45度咁樣泊架車。咁呢一種嘅停車場呢，我就比較多喺紐約以外嘅地區見到嘅。紐約入邊呢，就會係一啲多層嘅停車場，咁但係喺一啲華盛頓或者去到三藩市嘅時候呢，佢哋對泊車呢就比較有特定嘅要求嘅。譬如喺三藩市你要泊車嗰陣時咧，你個車轆咧就一定要向車膊嗰一邊扭入去嘅。咁最好咧就係少少噏到個膊位，咁樣就係比較最安全嘅做法啦。咁之後其實我喺紐約嗰邊咧係冇乜點揸車嘅，主要係嚟到灣區三藩市呢一邊先揸車。咁喺三藩市上緊一啲高速公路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地下有啲路線咧上面有個菱形嘅 logo。咁原來嗰一條路咧就係一個叫做 carpool 嘅概念。carpool 嘅概念咧就係譬如你架車有2個或3個人以上嘅時候，你先可以行呢條道路嘅。多人行晒呢條路咧，其實係快過普通嘅道路噶。因為美國人可能個個都有車啦，佢哋就比較唔會 group 埋一齊搭車嘅。咁但係政府咧就想大家可能環保啲慳油，咁所以當譬如你架車2個或3個人以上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行最右邊嘅呢條路。咁講到喺高速公路上面，除咗 carpool 呢個概念之外呢，原來佢哋行快線呢係要俾錢嘅。咁我哋喺呢度會見到佢話俾你聽呢，行邊一條路行幾耐1 miles 咁樣，大概會係幾多錢美金啦。咁即係你話係咪好貴呢？咁可能呢一度嘅人工比較高，可能就比較唔自在嗰啲錢啦。但我自己覺得幾有趣嘅係，原來行快線呢係要另外俾錢。咁而且另外仲有一條道路呢，見到有菱形嘅話呢，就係代表 carpool 先行得。咁譬如當你嚟美國自駕遊嘅時候，你見到啲馬路上面有一啲你唔係好認識嘅符號嘅時候呢，盡量就唔好行啦。咁夜晚我喺美國行高速公路嘅時候就發現，原來呢度係冇乜路燈，大家可以見到係超級暗，所以呢個時候咧車頭燈就真係好重要。但係因為喺香港有時候呢啲路面啲燈呢其實都幾光，只有時候自己有冇開車頭燈呢其實都唔係好知，即係香港。但喺美國嘅話呢，你嘅車頭燈呢就係非常之重要。
再之後我喺美國嗰時就留意到，其實美國嘅路牌咧係比較多係文字嘅。咁有時候俾啲英文唔好，或者佢有成日有啲 short form 咧，其實我哋唔係好睇得明嗰陣時咧，見到啲路牌咧，其實就要多少少時間去了解一下。咁啱呢條片就影到前面有工程啦，咁佢就會喺早少少嘅地方地下嗰個位咧就放咗個牌，就話俾你聽啊，前面有啲工作要進行咯喎，咁樣。咁之後就沿路慢慢揸過去就會見到，但我主要覺得係美國啲路牌有時候呢啲字體呢就比較幼細，咁有時候揸車如果唔留神望嘅話呢，就可能會容易 miss 咗。咁如果大家去到一啲唔係咁熟悉嘅地方揸車嘅時候，咁當然車速唔好咁快，同埋都比較要多啲留意一下附近嘅車同埋前面嘅路面狀況。咁之前講到咧，呢度紅燈可以右轉啦，大家可以留意下最右邊而家咪有條單車徑嘅，但係當佢去到臨近紅燈嘅位置時候呢，最右邊條單車徑呢其實會變咗過嚟右邊第二線嘅。咁呢個設計就係方便右轉嘅車啦。咁所以有時我哋 cut 到去右邊轉線嘅時候呢，就要留意一下個單車徑嘅位置。仲有樣喺美國令我覺得匪夷所思嘅位呢，係佢哋啲餐廳呢，有時候會開喺個馬路中間。你會見到餐廳有啲室外位置咧，真係喺個馬路上面，咁個餐廳前後咧仲可以泊車嘅添。咁有時候就會諗，咁樣坐唔會驚好大塵咩？講到三藩市最出名嘅就係呢度嘅斜路啦。咁我哋而家呢條街呢，就係三藩市最斜嘅街道之一，個斜度係31.5度。咁其實呢條街呢，就係喺好出名嘅九曲花街隔離，但係九曲花街呢，就將個斜度分散咗喺9個彎入邊，轉落去呢，就冇咁辛苦。而呢一度呢，就一條大斜路咁樣揸落去。老實講，我第一次坐車過呢個斜路嗰陣時呢，有少少離心力。咁我見到有時候啲人都會特登揸架車嚟呢度，好似當過山車咁樣玩。咁大家嚟三藩市，除咗可以去九曲花街，都可以去我啱啱嗰條斜路度感受一下呢個斜坡嘅威力。咁我今次就去咗美國嘅東岸同埋西岸，即係紐約同埋三藩市呢一邊。咁我就真係建議大家喺紐約嗰陣時咧，就唔好自駕遊啦，因為真係好逼。咁喺三藩市呢一邊，如果你只係喺 downtown 玩嘅話，其實都唔需要租車，除非你要去到再遠少少嘅地方呢，咁租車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我今次過嚟呢邊呢，就有啲朋友喺度照顧我，所以真係要我自己落手揸車嘅時間呢，其實就唔係好長嘅。咁我覺得揸開右駕嘅話呢，去到左駕地方呢，真係一定要時間去熟習啦。譬如一啲就係轉左轉右，同埋一啲停車場入口就係一啲比較要留心嘅地方。大家睇完條片都可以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今次介紹嘅嘢入邊有邊樣嘢都令你覺得好匪夷所思。咁而且另外車你去玩而家開咗會員 channel， 只需要10蚊就可以加入，咁可以一齊傾下偈，或者可以同我講下有啲咩片你係想睇嘅，咁就可以之後喺會員專區入邊見到。咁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下一條片再見，拜拜。